大家灣仔就嚟得多啦。有一樣嘢咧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唔知嘅。嗱，呢個大廈大家都認得啦，係咪？灣仔道同埋電車路嘅交界分叉口咧，有呢個建築物。但係呢個建築物底下嗰棵樹係邊個人種嘅？大家又知唔知咧？好啦，我開估啦。其實我身後呢棵樹咧，嗰個人個名咧叫做 John， 呢個唔重要，因為講出嚟大家都唔會知嘅。佢嘅歌咧，大家一定聽過。Country Road， 係咪聽過呢首歌啊？冇錯，就係呢個歌手咧，佢喺1990幾年嘅時候咧，就種低咗呢棵樹。呢棵樹當其時咧，只係一棵好小嘅幼苗。而家咧經歷咗幾次嘅大風雨之後咧，佢仍然屹立不倒，大棵咗好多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即係負責栽種呢一棵樹嘅歌手咧，已經係畢咗業啦，就已經不在人世啦。所以咧，佢遺留落嚟嘅呢棵樹咧，都可以話係紀念佢嘅其中一樣嘢。同埋覺得好特別，市區有一棵樹咧，係由一個名人去栽種嘅。陣間我就會行近啲影張相俾大家睇，因為嗰個樹幹上面係有佢嘅名寫咗喺度嘅。就係呢棵啦，好似個心形咁啊！等我行近啲睇下先。嗰條馬路喺呢個十字路口咧，就係呢棵樹啦。哇，好大棵啊！基本上咧，佢係橫跨咗成個呢個過馬路嘅3個位。好，等我揾下有冇嗰個牌先。呢個就係講佢係一棵細葉榕啦，關於呢個植物嘅資料啦。之前好似有呢個牌仔咧，灣仔綠化計劃第623棵樹，由美國田園歌手約翰丹佛先生1994年4月23號親臨種植嘅一棵樹。係啊，我就係睇網上資訊嗰陣時發現有呢個古仔，所以咧成日經過，我冇諗過呢棵樹原來背後有個咁出名嘅古仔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大家下次經過嗰時可以同呢棵樹打下卡。而家佢已經係好多年啦，大人啦。佢之前啱啱種嘅時候咧，都係一棵樹苗嚟嘅啫。好啦，我今日嘅介紹到呢度啦。下次再經過啲城市，知道啲城市嘅歷史資料，再同大家介紹下啦。